好，今日2016年嘅第20題啦，long quest 咁啊呢一年咧係有多一題嘅，咁呢題咧都好高難度啊，特別係個 part A 非常之難嘅。OK， 呢啲證明嘅題目，不過呢啲 proof 咧，就算你做唔到咧，part B 咧都可以用個 A 嘅，因為你知道通常都實有關係㗎啦。咁樣咧，就算你呢3分卡住下邊嗰9分做得到，其實都好有交代㗎啦。OK，咁我哋要畫個圖先啦喎。OPQ 係個 obtuse angle triangle，即係鈍角三角形。咁我哋盡量畫鈍啲啦嚇。OK，我當係咁樣啦。OK，咁啊然之後咧 in centre 係 I，circumcenter 係 J。in centre 你要記得啲咩咧 ？in centre 咧即係個三角形入邊畫個圓形，嗰個圓心。咁個圓心有咩特別咧？就係佢會係將個三角形咧。嗰條線咧，呢度3條線都係 angle bisector 嚟嘅，所以呢啲角咧會平均分嘅。咁呢個就 I 啦。OK， 繼續，仲有個 J， 咁個 J 咧係個 circumcenter 即係講緊咧你喺呢個三角形出邊畫個圓形去包住個三角形。咁因為呢個係一個鈍角三角形咧，其實呢個圓形應該好大㗎，個圓心喺出邊，我當呢個叫 J 啦。咁佢個特點咧就係佢同埋3個點藍色三角形嘅3個點。都會係長度一樣嘅。OK， 嗱，題目而家咧話 P.I.J 係 collinear， 所以咧我就會當 P 係上面呢個啦。呢度我畫得唔係好似，不過即係總之佢係 collinear 一條直線咁解啦。我哋而家要證明 O.P 係等於 P.Q 嘅。咁我哋諗下嘞喎 ，circumcenter 有啲咩 properties 我哋用得到咧？就係佢哋3條邊係一樣嘅。OK， 我哋要證明。O.P 等於 P.Q， 其實筆下咧都係主要2大思維嘅啫，因為呢啲咧 proof 嚟諗我先好做。第一大思維咧就係會唔會我哋可以證明到呢兩隻底角係一樣咧？如果呢兩隻底角係一樣咧，咁佢哋兩條邊就會一樣啦 ，size opposite equal angle。不過暫時睇咧唔係咁直接，因為雖然呢兩隻一樣，呢兩隻一樣，但係呢兩隻未必一樣噶嘛。OK， 咁所以咧要證明好似暫時未諗到。第二個可能嘅 concept 就係咧證明呢兩個三角形係 congruent 嘅。呢個機會大啲啊，因為你見啲邊咧其實而家好似都好鬼一樣咁滯，又有一 pair 角一樣，其實應該似證明佢 congruent咧，然之後你就可以做得到落去啦。OK， 就可以證明到兩條邊一樣啦。咁點樣證明佢係 congruent 咧？咁啊，我哋上次真係望一望咯喎，諗下先好做。OK， 首先咧有一 pair 角係一樣嘅呢度。OK， 其次咯喎，中間有條 common side， 再3 OJ 等於 JQ， 其實會有另外一條邊嘅。咁但係咧呢個係 ASS 嚟㗎 ，ASS 其實證明唔到 congruent 㗎。咁所以我哋要諗下仲有冇其他資料先。OK， 嗱唔好唔記得題目俾咗 circumcenter 我哋咧 OJ 等於 PJ 等於 QJ 嘅喎，所以其實咧呢一隻角咧其實會等於呢一隻角嘅喎，因為佢哋等腰三角形嚟㗎嘛。同樣地，呢一隻角其實會等於呢一隻角嘅喎，咁咧就換句話嚟講，呢隻角都等於呢隻角嘅喎，咁咪有另一 pair A 咯。當你有2 pair A 嘅時候，你是但加個 S， 其實你就可以足夠證明 congruent triangle 㗎啦。OK， 咁我哋真係開始寫啦喎，嗱諗好咗就開始寫啦。OK， 咁首先我哋可以寫 angle OPJ 等於 angle QPJ 啦，咁呢個叫做 in centre， 咁就係第一 pair 角嚟嘅。OK， 然之後你就寫啦，因為 OJ 等於 PJ 等於 QJ， 呢個係 circumcenter， 所以你就知道咧 angle JOP 等於 angle JPO，and 寫埋另一邊啦 ，angle JPQ 都係等於 angle JQP 嘅。呢個咧叫做 base angles isosceles triangle。即係兩邊都係等腰三角形，咁其實你串連埋一齊咧，其實你就講到咧，其實呢度4隻角，呢度4隻角其實都係一樣噶啦。OK， 咁所以你就可以寫到話，所以咧我哋其實已經證明咗 angle POJ 都係等於呢個 angle PQJ 噶啦。咁咧呢度係嗱數一數先，呢度係第一隻角啦，呢度其實係第2隻角嚟嘅。OK， 咁我哋寫多條邊就得㗎啦。咁可以寫咩咧？例如你咪寫PJ 等於 PJ 咯，咁啊 common side 咯 ，OJ 等於 JQ 其實都得㗎，冇問題㗎。咁呢個就係條 S 嚟㗎啦。咁然之後咧，你就足夠證明，所以兩個三角形 POJ 同埋 PQJ 係 congruent 㗎啦。咁你望一望先 ，A， 跟住你寫下呢條 S。個 S 唔係喺
兩個 angle 中間嘅，所以呢個咧叫 AAS。因為呢啲 proof 一定要寫足 reason，所以你就可以 further 講到 OP 係等於 PQ 啦。呢個叫 corresponding size， 跟住 congruent triangles。OK， 呢個 A part 其實係最難嘅呢個 proof， 因為圖都冇俾你。OK， 繼續去到 B 噶啦喎。B 咧佢開始有個坐標，佢就話 O 呢個點咧係00，然之後 Q 咧就係40、30。P 咧佢就同你講咗個 Y coordinate係19，咁 X coordinate冇俾你啦。佢就話咧 C 係個 circle pass through OPQ， 即係其實呢個 circle 啫。叫你揾呢個 circle 嘅 equation， 咁你即係要揾圓心同埋半徑啦。不過首先我哋揾晒3點先啦。個 P 咧未揾到，不過我哋知個 P 嘅 X 座標未有，不過我哋叻咗佢係世界 P 啦，同埋19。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用 OP 等於 PQ。嘅呢個上邊嘅資料，其實咧 distance 等於個 distance， 你就會咧好容易可以 solve 到噶啦。即係其實都複雜嘅，不過咧一條式一個 unknown， 即係起碼你知道你係可以 solve 得到先啦。個開方可以約咗，但係記住 square 唔好叉咗喎，唔可以叉嘅喎，真係要爆開佢嘅喎。然之後咧你就會發現80P 咧係等於1360。即係 P 等於17，所以換句話嚟講咧，你知道 P 嘅座標係17同埋19啦。咁其實你而家有晒3點噶咯喎 ，O、P、Q 都有晒噶啦。咁其實咧可以開始揾個圓形嘅 equation 噶啦。先揾圓心，咁我哋就會寫 let J 例如係 A 同 B 啦。然之後咧呢個 J 嘅圓心嘅 properties 咧就係佢同埋 O、P、Q 3個 distance 會一樣嘅。先寫佢同 O 嘅距離。再寫佢同 P 嘅距離，再寫佢同 Q 嘅距離，咁啊 A 減40加 B 減30。OK， 寫晒3個距離，跟住點啊？可以撳 program 3噶啦，呢個位 program 3揾個 ortho centre 出嚟咯，入0加0i， 17加19i， 40加30i。跟住一路撳，直至到去到見到0.5m 咧，就係佢出緊嘅嗰個坐標啦。咁我哋撳一撳先 ，program 3，你應該會見到咧，撳10幾下嘅要小心啲啊，唔好飛咗啊。OK， 你會見到個 X 坐標第一個出嘅數字係56，再撳 Shift EXD 咧，你會見到負33i， 代表個 centre 嘅 Y 坐標係負33。繼續。要揾埋個 radius， 你將呢一組數求其代入上面其中一個括弧咧，你都計到 radius 㗎啦。咁我哋寫翻出嚟啦 ，radius of C 就係、例如我代佢第一個啦，56減0嘅 square 加負33減0嘅 square， 應該就會計到等於65嘅。嗱，呢一堆嘢咧應該好死板嘅，因為3點求圓係經常佢會考嘅嘢。咁而基本上咧，我哋基本上永遠都係咁做嘅。你只要寫翻 R 等於 R 等於 R，distance formula 等於 distance formula 等於 distance formula。然之後咧，其實你真係 solve 都會 solve 到嘅，不過咧就會幾複雜嘅。咁你撳 program 咧就可以慳水慳力啦。你寫咗公式，然之後寫個答案咁就可以㗎啦。去到最尾揾到圓心之後，求其攞一點計埋個半徑，最尾 equation 咁樣交代翻都可以㗎啦。係啦，當然你可以爆開佢嘅，不過其實唔爆咧都可以做答案嘅。B1 就係咁啦，去到 B2 咯喎 ，B2 咧就更加之複雜嘅。OK， 咁我哋一齊望埋個 B2 啦。B2 咧，佢而家話咧有另外兩條線喺呢個圓形嘅 tangent，咁個 slope 係3/4嘅。OK， 然之後 L1 係高過 L2 嘅，因為佢話 y-intercept of L1 係大啲嘅。咁我當畫翻個圓形先啦。OK。我喺呢度畫啦，我當有個咁嘅圓形啦。而家呢個圓形咧嘅圓心就係56同埋負33，個 radius 係65嘅。而家有兩條線向上斜嘅 L1 同埋個 L2，而呢兩條線咧個 slope 都係3/4嘅。OK， 咁我哋咧首先咧其實要揾咗 L1 同埋 L2 嘅 equation 出嚟先。有兩個方法嘅，你可以用揾點嘅方法。
揾佢哋 touching point 嘅方法，因為你有一點一個數，你就可以 solve 到個 equation 㗎啦。點樣揾呢一點呢？首先佢喺圓形上邊，所以可以用翻圓形嘅 equation。其次 tangent 就一定係 perpendicular radius 嘅，所以其實呢，你就可以寫到你當佢係 hk 啦，你可以寫到 k 減負33除 h 減56乘翻3/4等於-1，兩條式其實你聯立方程咧就可以 solve 到個 touching point。其實你順便揾埋呢一點，咁呢兩條 equation 都揾到嘅。不過呢個方法喺呢一題咧可能唔夠另一個方法快。另一個方法係啲咩咧？嘗試寫直線同埋圓形條式，然之後咧將佢哋代埋一齊，跟住做 delta 等於0。因為 tangent 嘅特點就係佢哋只係相交於一點，所以你代咗入去之後咧個 delta 一定係等於0嘅。咁呢一題咧，因為你要寫佢哋嘅 equation 係好易寫㗎，我講 L1 同 L2個 form 啊，好易寫㗎。咁所以咧，好似用後者呢個方法快啲。咁我寫到喎，let equation of L1 and L2 is y 等於 mx 加 c， 你得個 c 唔知啫嘛。OK， 然之後我哋就會想將呢個代上去上邊啦，將佢結合啦，因為直接代就代到㗎啦。不過代之前咧，我會傾向上面爆開咗先。因為咁樣你代嘅時候咧，你會舒服啲嘅。如果唔係咧，你會好複雜嘅。你3/4x 加 c 再加33要爆開佢咧，係一件好複雜嘅事嚟嘅。OK， 咁咧其實咁樣做咧就會好啲嘅。OK， 咁啱咧嗰啲數字咧約軌咗嘅係會等於0嘅，其實又唔係真係咁啱嘅，因為呢個圓形咧係穿過個 origin 嘅，穿過 origin 嘅圓形咧佢應該係冇個 f 嘅其實。OK， 係啦，然之後我真係將個直線代，將個 y 等於3/4x 加 c 代入去啦，就可以寫到咁樣嘅應該個 y 啦變做呢個啦。OK， 然之後咧就撳計數機㗎咯喎，咁啊份數又得，小數又得嘅，我哋爆開佢啦。咁呢一題咧，我睇一睇嗰啲小數咧，唔係無窮無盡嗰種嘅。咁我自己咧有時就會中意用小數多啲嘅。如果係1/3嗰啲就一定要寫份數啦。然之後3/4乘2乘 x 會乘到 1.5cx， 再加 c 2次，減112x 加 49.5x 再加66c 等於0。OK， 咁啊有條式咯喎。然之後咧將佢稍為執一執啦，你可以變做 1.5625x square。然之後咧再加呢個後邊嗰度啦，減112加49.5，即係再加 1.5cx。因為我哋陣間要做 delta 等於0啊，要估一估翻啲 term 先，減 62.5x。煩嘅呢啲題目，去到最尾呢題咧，除咗考 concept 仲好考運算㗎。跟住咧就可以做啦 ，delta 等於0嘅，你將條直線同埋圓形結合咗之後 ，b 2次減 4ac 等於0，再爆咯喎，1.5嘅 square，1.5c 嘅 square 咧2.25c square， 跟住再撳應該係187.5c，1.5c 乘2乘62.5，跟住62.5嘅 square， 你就撳到係加3906.25， 後邊4乘1.5625係6.25，負6.25c square， 6.25再乘6，再減412.5c 就會等於0啦。跟住咧計一計佢咯喎，負4c square 減68c 加3906.25等於0，就可以撳 formula 01啦。負4負68 3906.25，叫做撳到唔係太核突啦。C 係負156.25或者 C 等於6.25。咁其實咧呢度咧一個就係 L1，一個就係 L2嘅啦。咁 L1個 y-intercept 即係個 C 咧係大啲嘅，佢講明。咁所以咧你就知道咧呢一度 L1 嘅 equation 就係 y 等於，我轉埋做小數啦，不如3/4係 0.75x 加 6.25。L2 咧就係 y 等於 0.75x 減156.25。做完未咧？未收工啊！佢仲繼續追住你啊！佢話 L1 分別 cut x、y、axis at s 同埋 t，L2 就 cut x、y、axis at u 同埋 v。然之後再問我哋呢個四邊形嘅面積係咪大過呢個？即係我哋要計晒4點，再計面積啦，逐點嚟啦。L1 先啦
cut the x-axis 點樣計㗎？計 s 嘅時候咧，我會代 y 等於0入去 L1嗰條式嗰度，咁啊撳計數機咯喎，負6.25除0.75，你就會計到咧 x 係等於-25/3，所以換句話嚟講 ，s 嘅坐標咧就係-25/3同埋0。咁 t 嘅坐標咧就係代 x 係0，咁其實唔使代嘅，因為後邊個6.25其實咪就係個 y-intercept 嚟㗎咯。咁所以 t 嘅坐標咧就係0同埋6.25。繼續咯喎，去到 u 同埋 v 咯喎。咁我哋咧就要用 L2嗰條 equation，又係啦。揾 u 嘅時候咧，因為係 x-intercept，你要代 y 等於0，然之後咧好似解方程咁樣計下個 x 係幾多嘅。咁你應該就會計到 x 咧係625/3嘅。換句話嚟講咧，個 u 就係625/3同埋0。咁個 v 咧就係0同埋-156.25啦。有晒4點咯喎，去到最尾要計呢個梯形嘅面積。咁我哋畫翻個圖先啦，睇下呢個梯形咩料到先啦。咁啊畫翻個坐標系統啦，然之後-25/3同埋0呢度啦，0同6.25喺呢度啦，可能哇625/3好大嘅喎，我當畫到呢邊啦，跟住呢個又負好多喎。呢個咧somehow係一個咁樣嘅梯形嚟嘅。咁我哋要揾佢嘅面積，唔好上底加下底乘高除2啊！呢度每條邊都係斜邊。好煩嘅，個高仲要唔知點揾添，點樣容易啲呢？其實呢，你諗翻打直打橫呢，你會容易啲嘅。即係換句話嚟講，其實你將佢切翻做上下兩個三角形加埋一齊，其實你會好做好多嘅。OK， 咁我哋試下咯喎，最尾啦，我哋計 area of STUV， 就係上邊嗰個三角形呢，就要揾翻個底，即係攞翻個 U 啦。呢個 U 呢個 marking 係625/3，呢邊係-25/3，你攞翻625/3減-25/3，呢個就係個三角形嘅底，乘翻個高，個 T 係6.25啊嘛，咁其實就係個高嚟㗎啦。OK， 呢個係上面一橛，再加埋下邊一橛，下邊嗰個三角形呢，個底同上邊係冇分別嘅。但係下邊嗰三角形嘅高咧就唔同啦，因為 V 咧係-156.25，唔好當個高係-156.25喎，個高係正156.25嚟嘅喎，個高唔會負數嘅喎，如果唔係你就錯咗㗎啦。跟住之後撳計數機啦，開心。點解我話開心咧？因為我撳到個面積咧，雖然係好奇怪，但係咧係啱啱大過17000少少㗎。佢咁樣問得你比較咧，你計出嚟個答案咧一定係好接近17000嘅，即係一係大少少，一係細少少，咁你就知自己冇計錯㗎啦。如果你計到離行離迾咧，通常都錯嘅。不過最尾小心，佢問你話大過17000，問你係咪 correct， 咁你最尾睇清楚啊，唔好答錯啊。咁啊，今次真係大過17000少少嘅，所以係 correct，咁啊啱啦。成題你要做得到咧，其實好複雜嘅。個 part A 其實係最難嘅。不過 Part A 做唔到咧，只要你識得 apply OP 等於 PQ 呢個 information 咧，其實你可以 B1 重新做人開始重新做過嘅，冇問題㗎。咁你 B1 其實算簡單，因為你揾完個 P 之後有晒 OPQ 3點求完，應該係好 standard 嘅問題嚟嘅。去到 B2 咧，牽涉到 tangent 就好煩啦，啲運算好煩嘅。咁啊，呢度我用咗 delta 等於0嘅策略啦，你要首先作咗條直線，代入個圓形。跟住再爆開執一輪，再 delta 等於0，從而去 solve C 嘅兩個可能性。去到最尾再揾埋啲點，再揾埋個面積，咁係一條好複雜嘅題目。最尾嗰題係咁噶啦，好考運算 concept 咧都難嘅。希望你明白點做，加油！